大家好啊！咁今日咧又嚟到我哋呢個整甜品嘅時間咯喎。咁今日咧我知道我哋會做一個好好食嘅甜品嘅，咁就係呢個綠茶紅豆蓉凍糕嘅。咁今日呢個凍糕咧亦都係符合呢個國際吞嚥障礙飲食標準等級4嘅標準嘅。咁今日我哋好開心邀請到黎貴陽師傅貴哥啦。咁喺度咧就會教大家點樣去做呢個咁好食嘅凍糕嘅。貴哥你好啊！咁不如咧我哋首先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做呢個凍糕需要啲咩材料先啦。紅豆咧，我想請教一下，有冇啲咩特別處理方法㗎？我哋先咧要將佢整好咗之後咧，再煮到佢咧溶晒，佢就稀咗。綠茶粉咧，我就要將佢溶咗佢。我哋首先咧先攞啲魚膠粉落去，放10克到，跟住咧就落糖，魚膠粉咧就撈勻佢。跟住就落啲水落去啦。呢啲熱水最好就100度，因為啲魚膠粉咧係難溶啲嘅，所以落100度咧佢就會溶咗佢。同埋啲忌廉咧就放落去。嗰啲3樣嘢咧其實10克到就夠㗎啦。搞到佢涼快啲，同埋凍咗啦，先落忌廉。如果唔係咧，啲忌廉放落咧就會反嘅。搞到佢勻勻之後咧，就變咗成一個液體咁形狀。而家就開始加少少忌廉落去啦。呢忌廉咧大概10克到都 OK 噶啦。再搞勻佢，搞到啲忌廉咧溶晒啦。搞忌廉咧最主要係香啲啊、滑啲啊成。如果再想香啲咧，我就加啲奶落去，20克度啦就 OK 噶啦。又係搞勻佢，跟住咧我要落綠茶粉啦。綠茶粉咧放落去。大概10克都夠㗎啦，10克。跟住咧又落少少水，將佢啲嘢咧再撈勻佢。呢啲紅豆咧，我將佢煮過嚟，比較上健康啲同埋安全啲。將佢咧紅豆咧就倒落去。呢兜嘢咧，頭先我哋將個魚膠粉啊啲咧溝埋一齊，而家咧再攪佢，就將佢啲嘢咧。全部就倒落先紅豆同埋綠茶入邊，咁啊再將佢攪。如果咁樣咧，會搞到比較上結咧，我就會加啲奶落去，加啲淡奶落去，咁啊比較上滑啲。咁紅豆咧，佢有一粒粒嘢咧，驚係近親，就我哋要一定要揾個隔篩，將佢隔咗先能夠倒落餅底入邊。我哋將佢隔走之後咧。就比較上容易食，跟住咧我就會將佢隔咗佢，我哋將啲壓落去，即係變咗啲紅豆沙，變咗紅豆蓉啦。咁呢個咧就變咗，就冇晒啲皮啊啲嘢，全部都隔晒啦，就俾佢食嗰時咧就唔會有啲一粒粒喺度啦。將佢倒落去，我哋會放喺雪櫃雪啦，1個零鐘頭到啦。咁話咁快咧，我哋呢個餅底咧就已經做好咗咯喎！我哋呢個綠茶紅豆蓉凍糕嘅，咁我而家有請貴哥幫我哋裝飾下先。OK， 好啊！哇，貴哥，我見到呢個咧又係一個唔同嘅折花技巧喎，呢個都好靚喎，呢個。好。咁話咁快，我哋又完成咗呢個擺盤咯喎。咁不過大家記住喎，咁我哋擺咗2粒士多啤梨喺上面啦。咁但係生果嘅話咧，咁就唔符合呢個國際吞嚥障礙飲食標準等級4嘅。如果係有吞嚥困難嘅人士喺屋企食嘅時候，咁就可以將個生果咁就俾屋企人食啦。咁自己就可以食個 cream 同埋餅底就 OK 噶啦。我哋食之前咧，叫做翻一個湯匙嘅傾側測試先喎。咁我哋而家測試下究竟呢一個蛋糕係咩等級先。咁我哋就可以攞個匙羹啦，咁就滗少少個蛋糕。咁我哋見到咧，如果我哋將個湯匙傾側，輕輕嚟蹬一蹬，咁佢個成個蛋糕咧就可以跌咗落嚟啦。咁同埋亦都係殘留咗好少嘅食物咧，咁喺個匙羹上面嘅，咁就代表呢個係一個國際吞嚥障礙飲食標準等級4嘅蛋糕啦。
我哋需要材料咧，魚膠粉啦，係固定啲食物咧硬淨啲，同埋定型啲。純牛奶就比較容易俾人吸收啊，同埋好易買到。淡嘅忌廉咧冇糖，我哋可以控制到糖分嘅成分，直接先忌廉，可以打到佢凝固咗佢咧，就比較上滑啲嘅。我哋有綠茶粉，同埋一啲豆。